Hello，大家好。上一期嘅影片咧就初步同大家去分析咗成個中山嘅環頭。咁好多港澳嘅朋友咧，第一次翻大陸呢邊大灣區啊置業，咁甚至上係話翻到中山呢邊置業咧係盲中中嘅。好多朋友咧一翻到嚟，可能同住啲朋友一齊翻嚟啊，覺得哎呀你買我又買啊，對嗰個區域咧係基本上唔了解嘅，特別係買新樓。點解？因為新樓咧，佢響沙盤嗰度同大家講到嘅係有聲有色嘅，但係收樓咗之後，嗰啲配套會唔會有？幾時先有？呢樣嘢先大劑啦。所以好多朋友咧就踩坑就係咁踩㗎啦。買嗰時講得天花亂墜，一收樓，哎呀呢樣冇㗎喎，嗰樣又冇㗎喎，咁啊大劑啦！港澳嘅朋友，大家啱翻到大陸呢邊置業，唔使咁緊張嘅，唔使急，一定冇急，寧缺勿難。咁我俾個建議大家咧，就係翻到嚟可以先租，或者係揾啲已經係成熟咗嘅片區去買二手樓。查實二手樓可能好多朋友好抗拒，點解咧？話哎呀嗰啲十幾廿年嘅樓，同我啲香港啲嘅差唔多咁舊咁殘嘅啫，係咪啊？查實二手樓並唔係每個樓盤都係咁殘咁咩嘅，都係有嗰啲啱收樓3-5年嘅，或者係清水房啦，或者係開發商精裝未住過嗰啲啦。呢啲咧查實買落嚟，因為佢已經係有咗現成嘅配套啊嘛，你所見即係所得，即係所有嘅嘢都係擺喺度嘅。咁還有一樣嘢啊，啱先講到點解話買新樓會踩坑咧？查實有一樣嘢咧，我好想同大家講，但係又驚得罪咗啲行家。點解？因為你哋響嗰邊過嚟，好多經紀啊，佢就係捉住你哋對大陸呢邊唔了解、區域唔熟悉，帶你去嗰啲嘅偏啊、難賣啊嗰啲嘅樓盤，真係會有嘅呢樣嘢，唔係講笑㗎啊！嗱，啱啱同大家講到啦，查實新樓唔係唔可以買，你要揾到啲成熟嘅區域，跟住要對中山呢邊有初步嘅了解，商圈啊，同埋現成嘅配套、生活配套啊，係咪啊 ？OK， 咁新樓如果係大家係冇信心嘅情況下，或者係對呢個區域又唔熟悉嘅情況下咧，我建議大家咧就冇入手咁快啦，可以先租樓啊。租樓咧，按照依家中山市區呢邊嘅嗰啲裝修啊、樓盤啊各方面比較好嘅係2000零蚊一個月啫，啊，基本上都有100零個方噶啦，2房3房都有噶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哎呀，我想一步到位買二手樓，買二手樓咧，我建議大家去買嗰啲嘅新少少、次新小區啊，即係幾年嗰啲小區啊，因為佢配套成熟咗，同埋個樓盤咧又好新淨。仲有啊，買二手樓呢塊咧，咁我建議大家要揾啲可靠少少嘅地產公司同埋經紀。二手房交易嘅流程咧就比較複雜嘅，都比較繁瑣嘅。你好似間屋有冇糾紛啊，有冇資不抵債啊，或者有冇查封啊，甚至上成個交易嘅資金安全啊，呢啲一大堆嚟嘅。嗱，簡單咁同大家分享一個案例啦。一個香港嘅朋友喺廣州嗰邊做生意嘅，佢依家咧就遇到一件好大鑊嘅事情嚟㗎啦。簽咗合同，落咗訂，但係嗰間屋喺交易過程中俾查封咗，咁點算咧？嗱，依家咪打緊官司咯。所以大家買二手樓最好咧就係揾一啲比較大嘅有規模嘅公司，比較專業嘅人士去辦呢件事情。今日波波咧就帶大家去睇睇波波響邊間公司做，我哋公司對於成個二手流程嘅交易、把控等等各方面啲嘢，好嘛？跟住波波嘅鏡頭，我哋去我哋簽約中心總部去睇睇。波波咧就響貝殼找房中山呢邊做嘢嘅。嗱，呢啲就係我哋嘅服務承諾嚟㗎啦。依家我哋過去現場去簽約中心睇睇，大灣區啊買房、租房、封盤、車接車送。中山咧就總共有4個簽約中心嘅，東區一個、西區一個、東鳳一個同埋坦洲一個。咁相信
東區同埋坦洲應該係好多港澳朋友買二手樓或者係賣二手樓會去到一個簽約中心嘅。神灣嗰邊都係要翻到坦洲嘅，因為目前中山呢4個咧已經係夠咗㗎啦。咁佢要計翻成個成本啊嘛，人工啊嘛，入戶大堂呢個東區嘅咧位置就響中山6路邊上嘅。依家我哋坐 lift 上去，總共係有10幾層樓高嘅呢個寫字樓。跟住咧，我哋東區呢個簽約中心係響8樓嘅。點解要做簽約中心咧？其實係為咗更好咁樣去服務到我哋買賣雙方嘅。咁做呢個簽約中心，首先環境啊各方面比較好啦。嗱，依家就係今日排緊隊約簽嘅啦。基本上依家每日嘅成交量啊，二手樓啊，少嗰陣時咧就幾十套，多嗰陣時100零200套都有。週末嗰陣時啊，呢啲係我哋嘅簽約經理個團隊咧都算好強大嘅，有靚女啦、姐姐仔啦，有靚仔啦，係咪啊？可以睇睇我哋成個大堂簽約中心大堂。咁呢邊好似茶水啊、糖果啊，同埋電腦啊、影印機啊呢啲都有嘅。嗱，呢個犀利啦！以前打徵信啊，要去中國人民銀行或者係指定嘅銀行打先得，依家直接就將徵信機搬嚟到我哋嘅簽約中心啦。呢邊睇下，我哋呢啲就係展示咗，即係等於講我哋簽約保障嘅。仲有呢個中銀安居2啊，呢個到時我影張相發上去啊，即係等於講依家成個港澳嘅朋友翻到大陸呢邊買樓咧，係唔使驚點樣過數嘅。以前咧可能要響地下錢莊啊，或者係響呢邊叫朋友去過數咁樣，依家咧就簡單好多啦。嗱，呢邊呢啲證書就係對我哋簽約中心嘅一個認可嚟㗎啦。仲有呢度辦銀行按揭貸款啊，直接就向呢邊啦。呢幾位都係專業嘅律師嚟嘅，係有律師證，係可以有持牌嘅啊，唔係嗰啲亂七八糟嘅。佢哋睇下我哋同大家講到嘅貝殼安心買好房，真保障7大保障啊！真實房源價1賠8，相信好多朋友響其他啲平台見到有啲房話，哎呀幾十萬買別墅好靚仔，嗰啲釣魚盤嚟嘅。我哋咧就做到係真實嘅，資金存管損失墊付。呢個資金存管咧就係為咗保障我哋買賣雙方嘅一個安全。比如講買樓嘅，我驚哇，到時我錢俾咗你唔俾樓，我點算啊？係嘛？賣樓嘅呀，我個樓過戶俾你，我收唔到數，點算啊？係嘛？所以做呢個資金存管咧係有必要嘅。交易不成退中介費啦。咁我相信目前只有我哋貝殼有嘅啫。你其他嘅公司，我暫時未聽到話交易唔成會退翻佣金俾你嘅啊。基本上都係簽約就收咗你錢㗎啦啊。搞唔搞得掂？另外算啦。但係我哋貝殼唔係嘅喎，交易唔成嘅話咧，只要未過戶、未結單，一樣係全部退翻嘅。嗱，呢個就犀利啦，不吃差價，雙倍奉還。我相信好多包括大陸呢邊嘅朋友都遇到嗰種情況。比如講業主話：哎呀，明明個業主係賣100萬啫喎，但係點解我會唔響業主嗰度去買到成200萬？200萬誇張啲，100幾萬，所以呢啲咪就係差價咯。呢啲咪嗰啲烏下下嗰啲嘢咯，即係唔使講得咁明白啦，係嘛？呢啲總之咧就係我哋貝殼咧就保持住一個行業嘅新生態，即係等於講就做坤坤真真嘅啊，正常交易、正常買賣啊，我哋該收中介費我哋收足啊，該做嘅服務我哋做好。其他啲，比如講你差價嗰啲嘅咩瀨啡嗰啲嘢咧，我哋係唔做嘅啊。嗱，呢個就係我哋簽約室啦，一共有10間嘅，即係等於講同時咧可以接待10批買賣雙方。咁如果係
爆場點算咧？咁爆場就向休息室坐下啦。啱先大家見到啊，有休息室嘅。嗱，呢個簽約室點解以前啊好多你哋簽買賣合同啊，即係買樓賣樓嗰陣時咧，都係可能去到啲門店嗰度啊，客戶向一間屋啊，業主向一間屋啊，咁呢啲大家知唔知道係咩回事咧？一諗到啦，就係啱先講到嘅呢個嘢啦，呢個啊吃差價大佬。嗱，依家咧就係咁樣，買賣雙方大家坐落嚟面對面，即係將間屋啊同埋買家嘅情況啊，第一一去溝通佢啦。仲有嗰度有專業嘅簽約經理嚟嘅，全部都係本科生以上嘅，係有營業執照嘅，即係等於佢有牌持牌嘅，係咪啊？仲有呢度，到時講緊合同嘅話咧，會將合同嘅細節全部投影落呢個視頻嗰度，俾大家見到。即係合同咧係一式三份，貝殼咧就留一份，跟住買賣雙方各持一份，三份係一模一樣嘅啊！啲合同咧就全部都係簽響嗰份合同嗰度嘅。咁合同嘅細節啊，各方面啲條款啊，響入邊係清清楚楚嘅，即係對於買賣雙方係起到一個保障嘅作用嚟㗎啦。咁跟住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貝殼咧就推出咗一個非常之強大嘅功能。比如講你響外地啊，或者響國外又得啦，香港、澳門啊、台灣啊，或者你響廣州啊，想賣中山嘅物業 ，OK， 你唔得閒過嚟啊嘛，咁我哋咪做個視頻會議咯，係一樣㗎啊，可以做線上嘅簽約嚟㗎。包括賣嘅都係㗎，即係比如講，依家我舊年咧就賣咗好多套嘅星辰花園啊、老別墅啊，大家應該有知道啊，即係星辰咧就係香港嗰邊嘅星辰旅遊公司開發嘅，即係星辰花園嗰邊。咁賣咗好多套咧，有當時我印象當中係有4套定5套嘅業主，當時都係翻唔到嚟嘅，即係冇時間嘅，基本上都係線上先將所有嘅流程走晒，跟住到過戶嗰日先翻到大陸，翻到中山呢邊，同我哋一齊去行政服務中心嗰度做個簽字，即係過戶嘅。咁我重點同大家講下嗰個資金安全嗰一塊啊，資金安全嗰一塊佢係咁樣嘅。咁我哋有存款啦，有按揭啦。咁我先講按揭嗰部分嘅，按揭嗰部分嘅話，因為18、19年之後買樓嘅好多業主啊，係當時好高位買翻落嚟嘅，好似中山博愛7路啊、馬鞍道上邊嘅馬鞍道最誇張咯，3萬幾蚊一個平方，即係等於講當香港咁樣3、4千蚊一尺咁樣咯，都算貴㗎啦。啊，一套樓300、400萬，咁跟住博愛路嗰邊咧，成200幾、300萬一套樓，所以好多當時買咗落嚟係有好多貸款未還清嘅，咁依家嘅樓價咧去到馬鞍道1萬零蚊咯，即係打半折啊！博愛路嗰邊1萬蚊，8、9千都有。咁佢比如講，依家呢套樓成交先100萬到，查實佢欠款仲有成120、3萬，咁點算咧？咁我會唔會我貸完款出嚟咗之後，跟住俾完首期或者未貸款，我俾完首期之後佢都走咗佬咯，咁咪窩輪咯，係咪啊？所以我哋咧就做咗個資金監管，基本上遇到呢種情況，即係佢係有好多房貸嘅，賣咗套樓覆蓋唔到或者係覆蓋到留翻少少嘅，我哋基本上係將個定金都係做個資金監管嘅，等你收晒樓咯，過完戶咯，先解凍過去俾佢，係咪？咁存款嗰度咧？仲得人驚㗎喎，咁你存款嗰度，哇，大佬簽咗約，比如講你層樓100幾個，係咪啊？咁我俾100幾個俾你，你走咗佬點算？咁好多可能響大部分人心目當中佢係咁諗嘅，哎呀，我唔怕嘅，過戶當日一手交錢一手交貨，大佬佢由過戶到出新證係有個空隙嘅。基本上城區啊，中山嘅城區咧係第二日先出新證嘅。比如講你今日朝頭早過完戶，咁你就過數會過去俾佢100幾個，佢收咗錢，佢霎時間嗰間屋俾人查封，點算咧？個空檔期咧就係咁樣啦。我哋基本上咧出咗新證，跟住先將嗰筆資金解凍俾佢，咁安全咯，係咪啊？嗱，綜合以上講嘅咧就係二手樓層交易嘅週期比較長。瑣碎嘅事情比較多，資金啊，同埋各方面啲嘢啊，
揾一間大嘅公司，省心省力又安全。嗱，最後邊同大家講下啊，買賣只係開始嚟嘅，我哋貝殼做嘢咧係咁樣，係一條龍服務嘅，由你了解房源、睇樓、傾價、簽約，同埋以上講到嗰啲嘅保障買賣雙方權益嘅，到後邊過戶、交稅、出房產證呢啲，我哋全部係一拍過嘅，唔會額外收費嘅。就係基本嘅中介費1.5就得㗎啦，即係房源成交嘅1.5。當然你話，哎呀，我買嗰啲標的好大喎，去到幾百萬喎，點算呢 ？OK， 你覺得個佣金如果高嘅，可以同我哋溝通，我就可以去同總部去申請，係咪啊？咁其實無他嘅，就係為咗大家服務去做好呢樣嘢就得㗎啦。想了解更多中山嘅房訊，記得點個關注，記得點讚關注哦。